後個調整咧，其實就以自願之名行呢個強迫之實。我諗呢個大家亦都好清楚啦，即係話咧，你又用好多方法嘅，咁啊包括咧就我唔知啊，林超英先生封信裏邊咧講嘅係咪事實？林超英先生裏邊咧封信裏講到話以教訓式嘅游說啊，教訓式游說，教訓式游說，我諗我哋要睇下葉太係用咩嘅方法教訓啊，教訓呢個英文書，即係咩叫教訓式游說啊？咁咧你係咪用一個大石啊，定係個大卡車你壓我哋嘅英文書或者我哋嘅即係我哋嘅訴求？呢個其實第二方面咧就睇翻嗰個嘅其實咧阿孫都好聰明嘅，即係就算你話 OK 英皇書係而家係捉翻嘅話，佢一定有辦法拆得掂嘅，所以你唔使同佢擔心。亦都我諗你哋唔好因為礙於面子嘅問題，即係驚話啊嗰14家已經搞掂咗，唯獨是英皇搞唔掂，我好冇面。其實唔需要，其實你自己真係自毀長城嘅，唔好做啲咁蠢嘅事。因為其實我哋中西區係需要有個mobility，好多同學，包括林超英先生都講過啦，就我哋需要一個社會嘅流動。其實我哋係好需要呢一樣嘢，即係其實呢個叫精髓性見討論。我諗今日嘥大家咁多時間，咁多家長、咁多嘅持份者嚟到我哋當中表達意見，其實都係表達呢一樣好重要一個精髓，就係我哋係需要一個好嘅社會公平、社會公義。咁我諗呢一樣嘢，我諗希望孫哥一定有咁嘅聰明嘅，因為佢係個太極高手，我一定講句佢一定會插得住，所以我俾一句佢叫做係孫叔公。孫叔班不可取啊！請你接收下一陣啦。好，唔該曬，孫叔班不可取。好，文志華主席。係，多謝主席。咁我諗咧就分兩個層次啦。咁第一個層次咧就係話，因為全港性嘅學生嘅人數少咧，咁喺有需要嘅地方咧，做一啲縮班啊、減班嘅情況咧，有一定嘅需要。咁但係咧就葉太都知道啦。